我哋而家去緊嘉和里村咧，花姐話有2隻狗乸咧，就帶住3隻狗仔，咁未做絕育嘅，咁啊睇下去捉唔捉到，我哋攞嚟做絕育啦。有2隻狼聽唔到啊，哇！呢度好似人間仙境咁嘅，哦，有條係桂林山水甲天下。你有冇啲貓狗未閹啊？做咗絕育未啊？閹咗未啊啲貓狗？我聽唔到啊。冇。呢隻係啊，好瘦喎。哇，見骨嘅。佢屋企人呢？嗯哼。佢鎖咗門㗎，又冇人搞。係啊。呢個邊個住㗎？唔知喎。有冇人啊？唔該，有冇人啊？呢隻係咪你頭先講嗰隻啊？唔係啊，你識絕育啊姨？唔係啊，攞去診所啊。嘛。嚇！隻狗乸唔喺度。狗乸。係啊，呢隻。哦。咪就去嗰度。喂。哦。係啊，狗女啊。捉唔捉到佢啊？咦？呢條。你攞，哎呀，佢背脊做乜爛成咁㗎？好翻啦！而家好翻啦，結晒焦啦，嗰次仲好結晒啊！焦啊？點解會咁嘅？哦，佢打交啊？係啊，俾嘢咬又唔俾人搽嘢。哎呀，有烏蠅蟲好危險喎。好翻啊！我上次見到個肉酸。醫生啦！哦，拱佢入去啦。係啦，另外啦。係啦。哎呀，哎呦。